英國起了一些新的航空母艦，有一個時期是飛機都冇得配嘅，淨係有艘艦就冇飛機嘅。其實佢一路都已經係喺英國嘅自身嘅需要嚟講咧，唔需要喺世界各地保持佢嘅海軍力量。喺睇片之前，大家記得分享、讚好同訂閱卓劍名家，最緊要撳埋呢個鐘仔。咁你就唔會錯過我哋嘅最新影片。最近咧就英國有艘驅逐艦嚇，好似叫防衛者號、衛士號點樣譯嘅啫嚇，就冇中文名嘅，應該叫 Defender， 就喺克里米亞嘅海域咧，就同俄羅斯嘅邊防部隊咧係有一個遭遇，唔算戰嘅，就有啲埋牙啦嚇。咁點解喺克里米亞海域嚇？點解英國又會有艘咁嘅驅逐艦去到嗰度咧？其實都要講下背景先得嘅嚇。英國嘅海軍咧有一段時間咧就因為財政問題咧，基本上就好少出海噶啦。即係喺二次大戰之前咧，英國都仲係全世界都有殖民地好多海軍基地嘅嚇，由直布羅陀啊到即係亞歷山大港啊一路出嚟你馬六甲、新加坡嚇、香港嚇、澳洲有悉尼啊嗰邊，差唔多全世界都有英國海軍基地嘅。但係二戰後咧，英國就由日不落國咧就變成歐洲一個島國咁滯。咁大部分嘅軍事基地都放棄，海軍咧亦都一路退縮嚇，因為你營運啊係需要好高嘅經濟能力去支持嘅。英國起咗啲新嘅航空母艦咧，有一個時期咧係飛機都冇得配嘅，淨係有艘艦就冇飛機嘅。其實佢一路都已經係喺英國嘅自身嘅需要嚟講咧，唔需要喺世界各地保持佢嘅海軍力量啊。咁所以佢去到黑海，去到克里米亞，其實都唔係英國本身嘅需要啊。佢嘅財力、軍力都負擔唔起在全球建立軍事霸權的，所以這個雖然他們說是英國自己的行為，我自己相信是起碼都是北大西洋公約組織，尤其是美國需要英國去扮演的角色。為什麼選克里米亞呢？其實克里米亞呢原本是烏克蘭的一部分，或者應該說原本是蘇聯的一部分。蘇聯解體後呢有一堆國家呢就脫離了，有一堆呢就都還是在俄羅斯的聯盟裡面，有一個那時候叫做獨聯體它是屬於烏克蘭的一部分，但都有加入獨聯體的。後期呢就西方國家咧就一路都係想削弱俄羅斯嘅力量，就一路想將同俄羅斯聯盟嗰啲國家咧就係拉出嚟嘅。咁啊，之前咧就透過顏色革命咧，令到烏克蘭咧就要脱離俄羅斯嚇。咁當時咧，俄羅斯就利用在克里米亞入邊支持
俄羅斯的人多呢，就要克里米亞獨立，就加入俄羅斯。咁克里米亞嗰啲咩人呢？其實係嗰啲塔旦人，係蒙古年代留翻落嚟嘅。咁烏克蘭梗係唔承認克里米亞獨立啦，亦都唔贊成克里米亞重新加入俄羅斯啦，嚇。咁但係俄羅斯做呢件事嘅時候咧，西方只係有出聲反對，有經濟制裁，但係咧就眼白白睇住克里米亞從烏克蘭獨立出嚟，重新加入咗俄羅斯，咁係冇做到軍事上任何嘅行動嘅。咁某種程度可能俾俄羅斯睇成西方都係唔夠膽同佢硬碰嚇，咁可能係示弱，俾人覺得係示弱嘅。咁而家咧就美國其實係想拉攏俄羅斯去對付中國嘅。咁啱啱先至拜登去見過俄羅斯嚟噶嘛，咁點解又喺度挑事端咧？咁美國其實我認為都冇乜嘢可以俾到俄羅斯噶啦，即係拜登周圍去揾盟友去拉攏啲盟友去孤立中國，又拉攏埋敵人都去孤立中國，咁你去叫人哋做呢啲嘢，梗係要有啲好處俾人，人哋先會同你做嘅。我相信而家咧就冇好處俾，冇經濟利益俾，唯有啊俾啲未來嘅壞處我同你撤銷。嗱，你唔同我合作咧，我可能繼續搞你噶。嗱，你同我合作咧，嗱，烏克蘭就搞到呢度算數啦。嗱，克里米亞我可以以後承認你，當你因為現實已經歸咗俄羅斯，亦都攞唔到出嚟，既成事實嘅嘢可以俾你啊，甚至連東烏克蘭啊都可能將來會作為犧牲嘅對象，去換取俄羅斯針對中國嘅。咁呢個當然大家去放長雙眼睇啦，但係克里米亞咧，而家先要俾啲麻煩你，然後先話嗱，以後可以冇麻煩，不過你要點樣點樣。所以我自己睇咧，英國呢個行為咧係美國或者西方嘅全球戰略嘅需要，亦都唔係針對克里米亞。英國獨立根本冇能力去話攞翻克里米亞俾翻烏克蘭啊！咁做咩要去嗰度？俄羅斯話佢挑釁啊嘛，因為俄羅斯話佢嘅戰艦咧就駛入克里米亞嘅領海範圍嚇，12海里之內。咁英國咧就話我喺公共海域，無害通過嘅啫嚇，但係實際上咧，英國呢艘戰艦咧係差唔多上曬武器，就唔係冇準備地去行嘅，係有作咗一啲最壞嘅打算噶啦嚇。另外咧，好奇怪嘅現象咧，就係戰艦出巡，竟然啊帶埋 BBC 嘅攝影隊喺嘅船嗰度，係分明係準備有嘢拍嚇，少嘅拍自己行入你領海，你都冇我負嚇，咁或者出咗事件嘅都有啲記錄嚇，咁我相信咧就唔係話即係目前即係個試探啦。或者要人哋表態啊，那個
功能咧多過話真係想借一隻咁嘅驅逐艦去扭轉克里米亞嘅局面。咁俄羅斯咧就話佢係挑釁，而且咧係即刻派出護衛艦咧去攔截佢，仲話係發炮嚇驅逐佢離開。亦都有派咗成20架戰機咧，喺佢上空啊，仲掉咗幾個炸彈落嚟添。咁最佢話英國嘅軍艦咧喺被俄羅斯驅逐離開克里米亞嘅領海範圍嘅。咁英國咧就話冇呢件事。啊！冇人發過炮，即係冇，即係佢梗係冇中炮啦。因為俄羅斯嗰啲炮咧，亦都實際上係唔係對住英國嘅戰艦，只係喺前面示警嘅啫嚇，射落啲水入邊嚇。咁因為後嚟 BBC 咧係直情有放嗰段俄羅斯警告佢嘅嗰啲。嗌話嘅寫住話，如果你仲唔改變航道，我哋就發炮噶啦啊！跟住咧就聽到嘣嘣幾聲啊，即係即係嗰個 BBC 嗰個報導員都話有發炮嘅，所以實際上咧呢一次咧係俄羅斯咧係冇面俾嚇，你嚟到我就派軍機喺你上面盤旋，喺你隔離掉炸彈。在你前面射炮就要你改變航道，最後大概是幾分鐘時間嘅啫，由唔知2:1912:19去到12:23，四分鐘入咗海，你轉彎出嚟一艘戰艦都兩三分鐘噶啦嚇，咁英國亦都係。冇能力靠一隻戰艦咧就可以重新劃過領海範圍，咁即係俄羅斯喺呢件事件入邊係冇示弱嘅，佢係真係掉炸彈，真係發炮，直到你改變航道啊！如果唔係只係喺附近遊行過嚇，或者行埋啲逼你改航道嘅啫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就如果純粹呢一次埋牙咧，俄羅斯係喺個聲勢上咧係佔咗上風嘅。咁即係好奇怪嘅現象咧，就係呢啲情況下，應該如果係美國叫佢出手嘅咧，美國應該聲援英國先係噶，因為。西方國家係唔承認克里米亞重歸俄羅斯啊嘛，嗰度係如果係領海都係烏克蘭領海啫，烏克蘭都冇出聲嚇，你俄羅斯出聲係非法嘅，佢可以用呢個立場去，亦都可以喺去撐嘅盟友噶嘛，而且我一開始講呢做呢件事係美國嘅需要多過英國嘅需要啊嘛，咁美國實際上就懟咗英國出去做呢件事，最後就聲都冇聲嚇，咁好奇怪一件事咧，第二日咧竟然喺肯特郡英國個郡嘅。巴士站嗰度咧就竟然發現咗一沓國防機密文件喎，解釋呢件事嘅喎，講到係英國點樣部署啊，好似係英國一手一腳做嘅啊，所以呢件事咧，我覺得有啲兒戲啊，點會國防文件喺個巴士站嗰度俾人執到噶？執到啊，唔交俾國防部，就交俾 BBC 喎，話。真係即使英國咁開明啊，都可能有一啲國家安全法去管呢啲嘢噶嘛，嚇、咁實際上唔係幾可能嘅，即係我都試過以前有啲人想俾啲消息我咧，又唔方便俾咧，係話俾我聽你去邊邊度有個 file 啊，你執到就係、是。
有料噶啦，咁分明係即係英國自己泄露出嚟嘅，一個咧就想將呢件事件孤立係英國同俄羅斯呢個關係，唔想上升到更大嘅層面。如果咁嘅話咧，呢件事件就告一階段噶啦，就唔會發大，唔會話美國又撐，北大西洋公約又撐，再派軍艦入去嚇。咁、應該話係北約同係幾十年都冇同華沙公約嗰啲軍事上開炮，我相信好耐冇試過，呢次都係一個好特別嘅事件。但係呢個事件，我相信告一階段，即係話去試探過俄羅斯，俄羅斯絕不示弱嚇、你夠膽嚟，下次我就炸你噶啦嚇。咁、我相信下次佢未必會夠膽試，除非係即係美國喺策略上有重大改變啦嚇、而美國嘅改變，我話最應該係想同俄羅斯建立某啲關係，就要俾翻啲好處俄羅斯，就話烏克蘭事件到此為止嚇，遲啲就你同我合作，克里米亞就可以歸你噶啦。但呢啲都唔係俄羅斯真正得益，因為實際上俄羅斯已經控制咗克里米亞啊，咁所以美國係咪可以換到嘢咧？暫時看來是換不到什麼的，這個是我對這件事件的估計和分析。喜歡名家分析，記得給 like 和分享，支持和訂閱卓見名家，最重要按這個鐘仔，那就不會錯過我們的新片。